最近觀塘海濱開咗一個免費嘅兒童遊樂設施，我哋就即刻去咗玩。呢個新型嘅滑道喺香港冇見過，所以都幾有新鮮感。不過起步嘅時候就有啲困難，冇家長幫手，小朋友自己都應該唔得。如果年紀細啲嘅都可能有啲危險。我哋星期日朝早去，大概要排10分鐘。觀塘海濱而家都幾舒服，除咗可以散步之外，都有好多設施俾小朋友玩，仲有小型嘅噴水池同馬騮架。當然仲有好多空間俾大家野餐啦。